有啲人咧，佢嘅屎忽生瘡咧就喺出邊嘅，有啲咧就喺入邊嘅，有啲咧就一出一入嘅。咁呢個咧就混合嚟嘅。咁如果你都有以上情況嘅話咧，就唔好話走啦。我今日咧分享個方法俾你哋，可以斷尾嘅。我哋嘅屎忽生瘡咧真係辣辣痛噶，有陣時咧嗰啲番茄汁啊，仲猛咁飆出嚟嘅，有個肉仲要突出嚟添。用手咧，你點樣塞都塞唔入去噶，嗰種感覺咧真係好難受嘅。你坐又唔係，企又唔係，咁你喺醫院割佢嘅話咧，又痛又難受又嘥錢，因為好大程度咧佢都會復發嘅。等一陣你食咗嗰啲熱氣嘢咧，佢又嚟噶啦。其實你想個斷尾嘅話咧，就好簡單嘅，你喺屋企咧用呢啲材料嚟煲水飲就可以噶啦。飲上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就會斷尾噶啦。咁你喺屋企咧用金銀花、魚腥草、火馬日、黃梔子、茯苓、白毛根、陳皮、葵花米，3碗水咧煮成2碗水，你就可以飲噶啦。飲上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就會斷尾噶啦。咁如果你驚麻煩嘅話咧，冇所謂。我呢度咧有搭配好嘅成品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獨立包裝嚟嘅。你用開水咧沖佢5分鐘咧就可以飲噶啦，好方便噶，全部都係一包包嘅。有需要朋友咧，你可以點個頭像，頭像下邊咧就有一個笑笑嘅櫥窗咧就有呢個嘢啦。